邱局長準備幫你寫一隊都係對聯嘅。我講都係舊我哋講一陣先。各位市民，新春快樂！我哋呢度係經濟動力嘅年宵攤檔，大家好。我哋而家咧有環境局局長邱騰華先生啦，幫我哋而家係即席揮毫咧，寫翻對對聯㗎。喺呢度支持我哋今日嘅年宵攤檔咧，除咗係邱騰華局長之外咧，都有保安局副局長黎棟國先生、民政局副局長許曉輝女士，同埋我哋幾位經濟動力嘅立法會議員林健鋒先生、梁君彥先生，同埋梁劉柔芬女士㗎。仲有我哋嘅中國書法名畫家徐家陽老師啦，係幫我哋咧係即席揮毫，咁啊寫咗兩句好靚、好有氣勢嘅對聯。咁而家咧就係環境局局長邱騰華先生咧係幫我哋寫緊一對對聯，有關呢個平安嘅。陣間咧大家就可以睇到佢嘅呢個書法嘅氣勢啊！出入平安入戶添稅。你300蚊啊！好，我哋先俾上聯大家欣賞下先。多謝環境局局長邱騰華先生，啱啱咧寫完一對對聯嘅上聯，平安入戶添帥氣。局長咧，跟住我哋會幫我哋咧係書寫呢個下聯嘅。咁啊，局長嘅呢對上聯平安入戶添帥氣咧，亦都係相當之靚啊，有氣勢啊！啱啱經過嘅市民大家好，我哋呢度係經濟動力嘅年宵攤檔。我哋今日咧而家係舉行緊呢個開幕典禮㗎。咁我哋嚟緊呢幾日咧都會賣一啲有特色嘅呢個菇筍嘅產品啦，可以插 USB 咧暖手或者係暖腳㗎。咁啊，更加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咧示範緊，而家講緊先。示範緊 ，OK。邱騰華，多謝。係啦，咁我哋呢個產品咧將會係有啲捐收益咧係要捐俾咧呢個回收廚餘團體嘅。咁而家咧喺度幫我哋揮緊筆即席揮毫咧，就係繼續咧有環境局局長啦邱騰華先生嘅。好，同樣咁有氣勢啊！呢對下聯。恩典臨門，你哋耀春輝，Sophie 買嚟，企中間就。好，影翻張靚相先啦！多謝晒邱騰華。